緊啦，灑緊噶啦。冬天嚟啦，清理積雪梗係要揾個信得過噶啦。優之選家居服務即日起申請鏟雪服務，可享有9折優惠，月費88蚊起嘅咋。服務態度至上，若有不滿原銀奉還。終於嚟到 Prince Edward Island 愛德華王子島啦！巴士一落橋呢，就到咗一處岸邊，嗰度呢有一個燈塔啦，同埋已經唔再運行嘅舊火車站。當年住喺島上嘅居民呢，係將種植到嘅薯仔啊，同埋其他農作物，就係經由呢一個小港口呢，就運到去 New Brunswick 啊、Nova Scotia 嗰度嘅。咁講翻呢條橋啦，其實佢原來係1997年先至落成嘅啫噃。喺未有橋之前呢，船隻就係連結愛德華王子島同埋其他省份嘅主要交通工具啦。關於愛德華王子島呢，相信大家都知道呢個島就係加拿大最細嘅省份啦。我意思係面積啊吓。咁佢最出名嘅地方呢，就係生活節奏非常之慢噶。咁啊，聽講呢，因為呢一度土地肥沃啊，咁你種乜都好似呢就會好好嘅收成，根本就唔使點樣用心去打理嘅噃。播種之後係咁，秋天就有得收成噶啦。收成完畢之後，咁咪過冬咯，仲有咩做呢？咁所以呢，生活節奏呢就非常之悠閒地慢噶。導遊呢已經喺巴士上面不停同我哋講話，呢度嘅人講嘢好慢，生活節奏比較慢千祈就唔好催佢哋咁話。咁圍繞住個島呢，就有好多好靚嘅沙灘嘅，而愛德華王子島肥沃嘅紅色土壤呢，亦都係世界聞名噶。咁聞名啲咩呢？我諗係紅色咯。呢個島90%嘅面積呢，都係愛嚟種嘢啦，做咗耕地啦。咁而大部分嘅農民都係種植馬鈴薯嘅。我知道呢，我哋加拿大嘅薯仔呢係會賣到去日本嘅麥當勞噶。咁我記得有一年呢，我哋啲薯仔唔知出咗啲咩事啊，係咪有啲怪病啊咁樣，唔准出口或者人哋唔准我哋入口啦吓。咁所以日本麥當勞呢就鬧呢一個薯條荒啦。你話我哋幾犀利呢？而 PEI 呢係盛產海鮮嘅喎。出名嘅梗係有龍蝦同埋蠔啦，仲有其他嘅貝殼類，例如青口啊、蜆啊都有。咁所以嚟呢一度呢，應該一嘗呢一度美味嘅海鮮啊。佢仲有一樣嘢係出名嘅，就係呢好耐之前有一本著名嘅小說叫做《清秀佳人》Anne of Green Gables。嗱，好老實講，我就讀得書少啦。如果唔係導遊先生剛才喺巴士度講過呢一件事呢，其實我就真係未聽過，我唔識啦。咁聽講本書呢，好似係描寫入面嘅主角啦，喺咁靚嘅 PEI 田園風光之下嘅生活點滴。咁我聽落呢，都覺得呢本書讀嘅時候呢，應該會感覺到時間好漫長讀得好慢好慢，好寫意噶。然后里面还有一种叫做原味薯片，这是我最喜欢的了，原味薯片。然后因为他看到我买了原味薯片，所以我那一客人就買原味薯片，就沒買龍蝦的遊戲。大家聽到導遊先生好落力咁喺巴士度講解買薯片嘅經過，就知道佢會帶我哋去買薯片啦，係咪？ PEI 出名嘅名物就係薯片啦。喺聯邦大橋嘅燈塔不遠處，我哋就嚟到一間手信鋪，裏面就係有 PEI 名物薯片啦。
好多人嘅喎，要搶嘅喎，要拿住啲薯片去俾錢嘅喎，緊張，搶到2包，哇，好誇張喎！嗱，呢個呢就係呢度嘅龍蝦味薯片，咁我立咗2包，有團友都冇啊，冇分1包俾佢啦。咁另外白色呢個呢係個 original taste， 老闆娘一開鋪就已經冇貨啦。出咗嚟啦！黐線啊！瘋搶呢一個咁樣嘅原味 PEI 薯片啊！好得意嘅，的確係咁啊，599一包，一大包。咁佢就用 PEI 嘅薯仔啦，咁啊包裝亦都好得意啦，成個5磅薯仔袋咁啦。咁跟住瘋搶得到嘅呢，就係呢個龍蝦薯片啦。咁啊賣完就冇啦。咁我搶到2包，咁但係我見其他團友冇，就分咗1包俾人。我自己都係得1包。咁點解會有瘋搶情況出現呢？咪就係因為導遊先生一句，哇，好有力量啊！佢嗰句説話呢度平少少嘅咁，跟住啲人就即刻入到嚟，咁樣就成間鋪頭就賣晒啦。咁啊，跟住另外就買咗呢度嘅特產，就係呢一個嘅龍蝦 pâté， 係搽麵包食嘅。咁啊，唔係未食過呢一類嘢，咁但係啦，就係因為導遊先生一句啦，咁所以啲人又係瘋搶咯，包括我自己咯，係咯。即係好似平時咧我話邊度好食咧，跟住啲人你哋啊扔過去咁樣，跟住間鋪頭就咁樣就賣晒啦啲嘢，一模一樣。好啦，咁究竟好唔好食咧？龍蝦嗰個我就唔拆住啦，呢個我就買到2包，所以而家試一試先。平時咧就屋企啊唔食薯片呢啲嘢嘅，咁啊因為怕熱氣啦，同埋唔係好健康啦，咁去旅行就冇所謂啦。咪好香薯片味咯，唔使去到瘋搶嘅地步啊！厚過呢士少少啦，都係嗰啲味嘅。有冇啲薯仔 expert 啊薯片 expert 先知啦咁。咁搞法，我覺得龍蝦都可能一般嘅啫噃。嗱，各位，我而家就剪緊呢條 PEI 片啦，大家就睇緊嘅。跟住呢邊呢，就有阿飯團食緊呢個龍蝦味咯喎，都過咗好耐啦，但係我哋遲都冇食晒呢一包嘢，點解啊？食呢啲㗎。一來啦，二來呢，真係唔係咁好食咯。乜鬼蝦啫？一啲龍蝦味都冇，係啊，鹹個原味好多啊！即係如果大家去咗 PEI， 大家要聽導遊講要瘋搶薯片嘅時候呢，請瘋搶原味算啦嚇，唔好嘥錢買龍蝦啦，真係實在太唔好味啦。即係嗰個好似薯仔袋嗰個就係原味啊？係啊。咁起碼有個袋得意啊嘛，呢個又唔好食。即係我覺得好多牌子嘅薯片都好食過佢。係啦，連卡樂 B 個雞翼味都好過佢啦。一啲海鮮味都冇啊！真係個色叫橙啲咯。得啦，好啦。好多窿嘢嘅喂。好嬲啊！未食到，因為真係食咗好耐，我哋食咗好耐都食唔晒。有人請我食龍蝦薯片，因為佢開咗啦已經。我而家攞一啲嚟試下先。冇錯。食多啲啊！好多謝，我試一塊先嚇。幾塊啊？揸住先係。原來佢有粉添㗎喎，嗱，落咗啲龍蝦粉。得。可能講得太嗰個期待值太高，所以嗱，另外佢嗰罐龍蝦糕呢 pâté de homard 咁呢就係幾好食嘅，翻去呢可以愛嚟炒餸啊，炒菜心啊，愛嚟撈飯食啊，都幾好嘅。嗱 PEI 名物3寶，咁你哋自己識揀啦。嗱，坐咗好耐巴士，到咗 PEI 過咗條橋啊嘛，睇咗燈塔啊嘛，睇咗紅色嘅衫啊，瘋搶完薯片之後呢，我哋就嚟到 Charlottetown 呢一度啦。咁呢一個夏洛特鎮就係 PEI 嘅首都城市嚟嘅。呢個城市呢，有好多傳統嘅英式建築啊，由17、18世紀保存至今。
嗱，又係嗰句啦，我哋都係走馬看花，所以就冇入到任何嘅建築物去睇下啦。咁而且呢，非常之唔好彩，全部都係修路啊、裝修啊咁樣，好烏煙瘴氣，冇辦法啦。咁呢，今餐呢，導遊呢就話：你哋各自去揾嘢食啦，呢度好多餐廳㗎。咁所以今餐嘅午餐呢，就係要靠團友嘅自己努力去食午餐啦。嗱，經過2-3日以來嘅觀察之後，有一啲團友開始觀察到，發現我好似好奇怪，成日攞住個相機望住自言自語，但係又唔知點解揾到啲幾好嘅嘢食喎。所以呢，坐喺我隔離嘅嗰位團友呢，同埋佢嘅親友呢，就話：不如我跟你去食啦咁。咁我就話：我食嘅嘢唔係平個，我特登嚟到 PEI 就係想食下生蠔啊咁。佢哋一句話：掂啊，我都想食啊咁。嗱，如果俾你係團友，你見到個好似我咁奇怪嘅人，又成日影自己啊、自言自語啊，得閒就掉啲相出嚟話俾你聽，佢有食到啲幾好食嘅嘢啊咁，你夠唔夠膽跟佢去食嘢呢？坐低冇幾耐，睇咗餐牌之後，我哋二話不說就要咗3打生蠔啦，跟住再嗌其他嘢嘅。每打生蠔一盤咁樣上，就係有4種成3隻嘅口味嘅，咁跟住再配3種嘅 condiment 俾你呢，24蚊一打，我覺得好抵啊！哇，好食過我尋日去坐完船之後嗰餐啊，仲要鮮甜啲。嗱，原來嚟 PEI 食生蠔咧，一定要去餐廳食，就唔好諗住去超市啊嗰啲 cheap 嘅啲地方咧，唔好食㗎，又削啦。去餐廳咧好正。不過 PEI 生蠔咧就真係同溫哥華嗰邊都實在差太遠啦，質地啊咁嗰個味道咧都真係冇，真係欠缺咗啲什麼咁樣咯，叫做過下口癮咯。我同你講呢個杯，哇呢個醋好飲到啊！真係嗱，佢有少少胡椒，有啲少少好似葱，咁呢個味道係似節醋，但係真係好好飲，飲得到嘅。你睇下對面都攰咗啦。團友們就嗌咗一份 Caesar salad 同埋一啲海鮮嘅頭盤呢，就試下啦。我自己呢，就嗌咗一個龍蝦多士。龍蝦多士嘅配汁啦、多士嘅做法啦，同埋配菜都幾好味。好可惜呢，佢係用咗雪藏嘅龍蝦肉㗎。佢唔係新鮮龍蝦啦，肯定。佢同埋呢係拆咗嗰啲雪藏鉗肉俾我啊，成個包都係鉗嚟㗎，即係冇龍蝦味，冇其他地方㗎。係啦。個多士嘅味道就唔差嘅，不過就冇尋日喺 Halifax 碼頭食到嗰個龍蝦包咁好食咯。30蚊一份呢，我就略嫌有啲貴嘅。不過又係嗰句啦，遊客嚟到呢度玩食到個好食嘅生蠔，食到個差唔多 OK 嘅包，都算係咁啦。食完午餐，我哋就趁仲有少少嘅自由時間，咁我哋呢就行咗去海港嗰邊啦，周圍睇下、欣賞下風景啊咁樣。咁碼頭嗰度都好寫意，好舒服嘅。幸好當日呢天氣亦都係好好啊，我真係好感恩。跟住喺揾翻巴士嘅沿途呢，我哋就望下一啲老舊嘅建築物啦，入去教堂嗰度睇下啦。行多一陣呢，好快就要集合一齊翻巴士上面呢，就去下一個景點啦。食完晏之後，我哋就一路向東北行駛，咁呢，就嚟到下一個景點就係Anne of Green Gables 嗰個 Heritage 嘅 Museum 啦。場館裏面呢，就擺放咗好多當年呢一位作者喺呢一間屋或者呢一個地方生活嘅時候嘅一啲點滴，咁就保留住當時嘅物件啦、生活情況啦，咁就俾大家去感受參觀一下。唔知點解呢，我硬係覺得呢啲嘢咧好熟悉啊！我喺橋北有見過好多啦 ，Ontario 亦都唔少啦。我對於呢一種嘅 museum 呢個興趣就其實就不大嘅，即係雖然佢幾靚咁，但係因為見得太多啦，即係咁講下，中意睇啲乜嘢，中意參觀啲乜嘢呢？呢一啲係好個人嘅。講旅遊嗰個行程嘅策劃呢，咁就視乎個人喜好啦。參加團亦都有呢個景點呢，我都唔介意去參觀嘅。咁但係如果我自己開車嚟呢度玩呢，我就唔會嚟呢一度咯。我就會好想睇下一啲 PEI 嘅蠔場啊、龍蝦捕獵、捕魚船嘅操作啊。
薯仔博物館啊，甚至乎係俾你可以落手落腳試下耕種薯仔啊 harvest 佢哋嘅嗰啲嘢乜嘢嘅感受體驗啊咁樣，嗰啲產業嘅展覽咁樣我就會有興趣啲咯。下一站我哋就嚟到 Cavendish Beach 啦。大家留意呢，我哋嚟呢一度玩嘅月份呢已經係閂咗噶啦 ，off season 嚟噶啦，所以廁所又冇啦，嗰啲公眾場所亦都閂晒門啦，咁剩翻一個海灘呢，我哋係可以去睇下嘅。咁啊，導遊先生就有講呢 PEI 呢度嘅紅色土壤呢，就充滿iron 呢一個mineral 啦嚇，即係鐵啦。咁所以佢係呈紅色，礦物質好豐富，同埋營養就好多嘅啲土壤，種乜就得乜。咁你諗下，如果我哋擺一沓銀紙去種，係咪會得到一沓紅紅地嘅銀紙呢？種20蚊會變50蚊咯。咁呢度係一望無際嘅，望出去呢，就係大西洋啦。哇，好開心啊！啲遊客，大家嚟到海灘，首先會做咩呢？冇錯啦，就係執嘢啦。嚟加東玩嘅朋友呢，即係如果上嚟玩呢，一定要趁喺暖嘅時候啦。咁即係好似今日咁樣，係過咗感恩節之後嘅第2日。就算呢一啲國家公園嘅，譬如洗手間啊、小賣部啊，全部都閂晒㗎啦。基本上有好多地方喺加東呢，係過咗 Labor Day 之後都會閂嘅。咁我記得有一年我係想試下9月中、10月即係冇咁熱嗰啲天氣呢，我就想去 camping 㗎過嚟。哇！點知一 check 冇 campsite 係開嘅，咁我就知道係 it's not the season，咁所以嚟玩嘅朋友就要注意啦。咁就算跟團，我哋呢一團呢，佢都講明係最 last 一團㗎啦。再晏啲呢，佢都帶唔到團，因為餐廳又閂啦，廁所又冇啦咁。唔經唔覺已經接近黃昏啦，巴士呢開到一個冇雷公咁遠，乜嘢都冇嘅地方呢，就嚟到一間食自助餐嘅地方。咁佢呢，今晚就唔係食自助餐嘅，其實好老實講，佢係每人一隻80龍蝦加一啲自助餐嘅沙律同薯條同埋湯咁樣俾你食。咁呢，就係我哋嘅晚餐啦。咁呢一餐呢，我係有報名參加嘅。我想講呢，由於地點真係比較偏遠啊，如果冇參加到呢一晚嘅餐飲嘅旅客呢，真係坐喺餐廳嘅另一個角落，齋等我哋食完就一齊走㗎咋。正啊！表演乜嘢啊？嗱，我靚仔啊嗱！冇喎，你話唔上鏡㗎喎。上。哦，係咩？都係跟住你上鏡先得啊！一定要上啊 ！OK。哦 ，potato salad。potato salad。好啦，我而家咧就開始食青口啦。呢一個咧話係 PEI 嘅青口啦。咁呢一度咧係任食嘅。咁廚房就係不停咁樣會添加啦。就應該係冇 sauce 嘅，係就咁水煮嘅啫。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喺超市咧，其實都買到 PEI 青口係 organic 嗰隻咁樣啦。咁其實同呢一隻差唔多嘅，細細隻，唔大隻，味道都差唔多。其實青口就我諗係咯，試下啦叫做。哇！每人一隻龍蝦。他沒有說我們去多大概可能磅半到啦呢隻嘢，或者1磅啦，嗬。哇！係，我哋得1個鐘頭食嘅啫，要食快啲。呢個龍蝦又新鮮啦，龍蝦尾一條。嗱，我哋影下呢個先。呢一個咧，嗱係呢個殼啦，未開啦，但係咧好輕㗎。咁點解咧？嗱，我剝出嚟就會睇到啦，因為係冇肉㗎。
好細，見唔見到？ YouTuber 嚟㗎，原來咦，你點知嘅？喺呢個款係哦，嗱，你睇下幾細。我去咩啊？我去個 YouTube 睇下好細增加咗收視率。好啦，呢一度除咗有青口同埋龍蝦任食咧，唔係龍蝦一隻，青口話任食，但係仲未加啊嚇，到而家都。跟住咧，佢就係有呢個嘅海鮮粥打湯。咁裡面咧，我就見到係有少量嘅蜆啦，同埋大量嘅薯仔同埋蔬菜嘅。呢個都頗鹹嘅喎，食落。另外一間，我之前嗰間好食，真係好好食，好足料㗎，好多海鮮，個味亦都係啱啱。食多一盤青口，其實我可以食多2盤嘅，因為佢有啲都係吉嘅。哇！咁樣食多10盤都得啦，係嘛？你睇下，我俾大家睇下佢幾大。對啊，即係酒店裡面酒店。眼睛咁大嘅咋？现在看上去正好是落日时间，被我们赶上了。哇天！哇，好漂亮！今晚咧，我哋就嚟到 Moncton 呢一個城市咧，就係New Brunswick 嘅最大城市啦。咁我哋係入住咗 Delta 酒店㗎。好攰啊，真係。咁啊，而家就返到酒店咧，入到房啊，啱啱8點鐘啦。咁呢一個今日嘅行程咧係非常之攰嘅。咁啊，因為坐車坐到真係好緊啊，所有嘢都。咁同埋咧，我 pat 就好靚啊，因為已經開咗一個好大嘅花，好靚嘅。好啦，咁啊晏晝啊，同埋夜晚黑咧，就想食嘅嘢都食晒啦嚇，有生蠔有龍蝦，咁今日已經好豐富啦。咁今晚我就冇諗住出去有啲乜嘢 adventure 咁樣啦，咁就乖乖地就喺酒店嗰度休息。咁同埋加上咧，我之前買嘅白酒仲剩翻，咁我就一直帶住，咁今晚可以飲少少啦。咁跟住喺 Brossard 嗰度咧 Montreal 嗰站咧，我又買咗少少嘅後備補給食品，咁啊今晚可以當宵夜，咁就喺酒店呢一度食埋啦。咁就今晚咩都唔做啦，唔游水啦。淨係飲多啲水。我覺得每一晚咧，呢啲巴士團咧去到酒店咧，不停要灌水啊！喺外出嗰陣時咧，就唔好灌咁多，因為你好驚成日要揾廁所啊嘛。咁但係翻到嚟，咁你水分少咯喎，翻到嚟酒店必須真係第一件事咧，即係沖杯茶，飲翻啲熱嘢，舒服一下。今晚就係咁啦，唔好晚晚都咁 adventurous 啦。下一集我會帶大家睇到全世界最大嘅龍蝦啦，去咗睇下潮退後嘅岩石啦，同埋咧我終於食咗劣食啊！